如果喺右邊咧就讀邑字，即係呢個邑四邑係呢個邑。就係呢一個咧就喺右邊嘅，呢個喺左邊咧讀浮。如果係嗰個篆書嘅寫法咧，就係咁樣寫嘅，三個口咁樣一條線串落嚟咁樣嘅，因為浮。所以講咧呢個耳仔邊咧，我哋喺左邊嘅咧就讀浮。第一個而家咧就呢個耳仔咧就分兩個節嘅。第一個咧就用硬嘅節，第二個咧就用軟嘅勾。咁呢一棟咧落嚟咧係用垂露嘅，唔可以延針嘅。咁我哋寫左邊喺左邊嘅時候咧，咁呢個耳仔咧就唔好寫咁大。即係話呢一個圓嘅一個勾嘅時候咧，就寫到嚟呢個中線嘅以上嘅部分。而家又咁樣，呢個硬嘅，呢個係軟嘅。寫到嚟一半嘅位置到就得㗎啦。咁呢一度動咧就動落嚟呢個位置。譬如講我哋寫個陳字。陳字咧，中間呢一橫咧就兩邊都唔好到頭，中間係空嘅，即係話凡係中間喺口字部嘅中間有橫畫，上邊有一棟穿過嘅咧，就兩頭都唔可以到嘅。比如講我哋用一個字嚟寫咧，比如講我哋寫個用字，用功嘅用字呢一兩頭咧都唔可以到嘅。即係唔好黐住兩頭嘅，係有咁樣動落嚟。寫楷書就要咁樣寫。譬如講我哋寫個田字，呢兩頭咧中間有一棟穿落嚟嘅，呢兩頭都唔到嘅。你要記住呢一個。月字係咪就係？月字咧又唔同嘅，月字佢冇中間穿落嚟啊嘛，咁淨係黐左邊唔黐右邊。日月都係咁樣，黐左邊唔黐右邊。好啦，再寫個六字啦。寫呢個咧，第一個咧就硬嘅，第二個咧就軟嘅剔上去嘅，動落嚟咧係垂露嘅。寫個六字嘅時候咧，呢個耳仔咧就稍為窄啲，右邊呢個部分咧就闊啲。呢個陳字都係呢個耳仔窄啲。再寫一個呢，就軟，呢一個呢，就唔可以尖㗎，一定唔可以用延針，就一定用垂露。佢左邊嘅位置呢，就大概佔呢個字嘅1/3，呢個右邊呢，就佔2/3。呢個穩陣嘅陣字啦。陣字咧又中間有穿過去嘅話咧，就兩頭唔好到啦。寫個陣字咧，呢一度可以，呢一度唔係用圓針咧，呢一個用垂露咧，呢一個就用圓針啦。咁咪有得比較即係有得變化啦。寫呢一個嘅時候咧，我哋要求咧呢啲橫咧1、2、3、4、5橫咧，盡量寫均勻佢。咁個字就好睇㗎啦。好啦，跟住我哋寫耳字部啦。個耳字部咧係比較窄長嘅。我哋嘅寫嘅筆順咧係要喺部首嚟計咧。咁寫咗呢一棟，再寫第二棟，第三咧就寫呢啲短橫，跟住最後咧就剔上去。但係你真正係寫耳字嘅時候咧，單獨寫個耳字嘅時候咧，就要咁樣寫啦。咁最後呢一棟啦，單獨寫個耳仔嘅耳字啊。但係寫部首咧，就要調轉啦。寫咗呢一棟先，兩棟，咁最後剔上去啦。點解咧？因為呢個剔咧
係最尾收嘅時候咧，顯得呢個字嘅字勢比較活潑生動嘅。譬如講，我哋寫個取字呢一個筆順咧動咗落嚟，最後剔上去，跟住咧就順手寫埋呢一個右半部咧，又比較順嘅。如果我哋最後寫呢一動，再寫呢一個咧就唔順啦，嗰個手勢筆勢咧就冇咁順啦。寫個取字嘅時候咧，盡量呢個右字要寫低少少。呢一個咧就耶字，記住啦，嗱呢一兩橫咧就唔好黐住右邊，呢一動咧係要垂露。寫耶字咧，呢一個垂露咧。咁右邊呢個耳仔咧就用圓針啦，就要尖啦，即係一個掘一個尖就有得比較啦。好啦，寫個聰明嘅聰字啦，嗱，又係耳仔，嗱呢兩邊都唔好黐到即係剔上去。一個聰字，好啦，寫一個職業嘅職字啦。咁你睇嗰個字咧，如果個字本身係由3部分組成嘅，呢個耳仔你咪寫窄啲咯。呢個職字嘅時候，呢個音字咧就寫喺正中間啦。呢個歌勾啦。好啦，我哋就寫月字部啦。頭先講嘅個月字部咧，就係要寫瘦長啦，長形噶啦。咁我哋寫月字最後嗰一筆咧，就要向上剔上去嘅，即係向上嘅。你單獨寫個月字咧，呢兩橫係平嘅，但係如果寫部首咧，呢一個咧就變咗玉字部噶啦，知唔知啊？呢個唔係話月字部即係話我哋寫嗰啲心肝脾肺腎嗰啲係身體部分嘅咧，係有肉嘅。咁呢個服字點解要寫個玉字部咧？因為你係遮住嗰啲肉嘅嗰件衫，係咪先？咁係有理由嘅。寫個服字咧，衣服嘅服咧，佢都係要寫月字部啦。點剔上去跟住咧呢度動呢個係直嘅。呢個服跟住咧寫個廢字啦。廢字咧，我哋有一個講法咧，就唔係一點一橫做個市街市嘅市字㗎係先寫呢一橫，跟住咧寫呢個勾，跟住咧呢一動咧係直落嘅。呢度係一筆唔係兩筆，記得呢個廢字咧係要咁樣寫嘅。你唔好寫一個點一點最橫咧，就寫錯㗎啦好啦，寫個碗啦，手碗嘅碗啦。我哋記得呢一動咧，呢一橫咧唔好黐住右邊。呢個咧剔上去可以穿過去都唔緊要寫呢個勾嘅時候咧，叫做浮鵝勾啦，係要內圓外方嘅。呢個腰啦，寫呢個月字部咧，就要寫得瘦長啲好啦，就寫一個周字部啦。周字部嘅特點咧，佢又係都係屬於長身瘦長嘅。佢最後嗰一點咧，嗰橫咧，亦都係要斜嘅點呢一橫咧係斜斜地嘅點咁比如講我哋寫個呢一橫咧，你唔好寫平嘅，寫斜嘅先至好睇嘅呢個傘板嘅傘字一個航行嘅航字。
斜嘅呢一橫。一個就旋住點嗱，呢一橫斜嘅記得。呢一個旋字同搬字咧差唔多嘅啫。一個就口做口字，一個就做右字。好啦，我哋寫完呢一個咧，就寫個格字部啦。個格字部咧，佢嘅特點咧，佢都係長身，嗰個身係長嘅，但係最後嗰橫咧就要斜上去嘅嚇。我哋留意啦，嗱，一橫、兩橫、三橫、四橫、五橫，呢啲橫咧就要距離要相等啊。比如講呢個勒字，呢個力字部咧就要寫低啲嚇，一個安字。呢個鞋字，呢個鞋字咧，又可以寫兩個土字嘅嚇。一二三四呢四橫咧都要均勻嘅。一個係邊字。呢個邊字咧，右兩邊唔好黐住咯，中間有一行，有一棟咧係穿過佢嘅。好啦，再寫個身字部啦。身體嘅身字部咧，就同呢個身字咧，單獨寫嘅身字咧係差唔多嘅啫，不過佢係窄啲。最後嗰個撇咧唔好太長。呢一兩橫咧唔好黐到去，呢度剔上去，跟住撇落嚟，撇到嚟呢度好啦，唔好撇到嚟呢度唔好撇咁長嚟講，我哋寫個蛇字，寫個蛇字呢，呢一撇咧上邊呢一撇咧唔好穿咗去，即係呢一撇寫到嚟呢度好啦。呢一撇又唔好太長，呢一個串字咧寫低啲，一個就公字，鞠躬嗰個躬，呢個身軀嘅軀字。寫字咧最緊要係講你嗰個裝嗰個字裝得靚唔靚嗰個裝得字靚唔靚咧，就係等於嗰個字嘅結構啦。呢個朵字，好啦。跟住咧就寫下邊呢個口字部啦，喺右邊啦，開始寫右邊嘅偏旁部首啦。咁我哋寫個口字部咧，佢係屬於比較扁小嘅扁小，因為口字部咧入邊係冇嘢嘅咧。咁下邊最後呢一橫咧就要封住上面嗰棟，
如果入邊有嘢嘅口字部入邊有嘢嘅咧，譬如講個田字，呢一橫咧就要俾呢一棟包住佢啦，就調轉啦，同呢個口字部咧就調轉啦。呢個口字你唔可以寫到咁樣噶嘛，呢個口字，但係個田字咧你就要寫到咁樣啦，呢一棟要長啦，明唔明白呢個意思？比如講我哋寫個自己嘅字字，呢一棟咧就要長，呢一橫咧就喺呢個俾呢一棟遮住咗，但係你唔可以寫到咁樣噶嗱，咁樣就唔好睇噶啦，係咪？咁你咁樣寫同埋呢個寫呢個正確嘅，呢個錯誤嘅，所以咧入邊有橫同埋冇橫個口嘅收法咧係唔同嘅，比如講我哋寫個扣字個扣字咧。剔手邊，呢個口咧就喺下邊平細啲扁啲，呢個和字，呢個口咧又喺下邊，寫個加字，呢個口咧又係平下邊嘅。一個魚字，一個魚字嘅女字部咧，呢一個唔好穿出嚟即係呢個剔上去嘅時候咧，最後呢一筆咧唔可以穿過去嘅。老師，我想問點解要即係右邊點解係跌咗落去，唔係喺中間？呢一個如果喺中間咧就唔好睇。佢嗰個重心咧就擺喺下底咧，譬如講你擺一嚿嘢喺側邊嘅時候，你掛喺中間係咪好辛苦咧？個手好攰咁，擺低喺地下咪又輕鬆啲咯，係咪咁嘅道理咯？所以佢一定要擺。咁佢喺右邊咧，喺左邊嘅時候呢個口咧，上一次就要擺上邊啦。咁你嗰個，譬如講你嗰個鳴字唱字嗰個唱口鳴叫嘅時候，你個口喺上邊噶嘛。咁個口唔會喺地下嚟叫噶嘛，係咪啊？嗰陣時呢啲係有啲少少理由嘅講笑啫。呢一個係即係佢嗰個字裝香港又好睇。如果你嗰個口將呢個口擺上去中間或者擺上去就唔好睇噶啦。但你擺下嚟咧，佢就覺得呢個字係好平穩，係嘛？咁你如果你喺左邊嘅時候咧，呢個口擺咗上邊咧，下邊嘅位咧。佢又闊啲俾佢活動啦，呢邊就可以伸展出去啦，左邊，因為個唱字嗱個唱字，咁呢一個口上邊呢一個咧，你可以寫出嚟啦，咁呢一個位咪就可以讓俾佢用咯，所以佢咁樣寫嘅時候，呢個字係變得好睇啦，係有理由嘅。好啦，我哋再講力字部啦，力字部咧，多數咧我哋而家咧力字咧喺講嘅咧係喺右邊嘅。就係呢一個彎呢個勾咧就好講究啦。呢一個勾咧就唔好硬，即係話唔好寫到咁樣有曲嘅。呢個勾咧係有圓而有力嘅，好順好自然咁樣彎落嚟嘅。好啦，我哋譬如講我哋寫個坐，寫個坐字，呢個剔上去啦。呢個咧。右邊唔連啦，連左邊啦。呢個力字咧，你又要寫喺中間嗰度起筆，呢個平咗下底。呢個坐字啦，咁樣就好睇啦。俾一個公字，公，因為呢一邊字咧，左邊咧就比較扁啲嘅一個公字，但下邊咧就比較長啲啦。咁又係平下邊啦。呢個公字咧，同埋呢個嘅比較咧，呢個公字咧，因為佢又比較扁身啲喺中間啦。呢一個咧，佢比較長啲喺下底平啦，下底咧就坐喺下邊啦。好啦，我哋呢個係只有廣東人寫嘅嗰個叻字。呢個咧，呢個口就要喺上邊咯。呢個力咧就喺下邊啦。好啦，寫個動字啦。呢個重字部咧就係比較長身啦。
就係呢個長形嘅呢個重字。但係呢個力字咧，你又係要把下底啦，咁樣就好睇啦。如果你將呢個力字寫高咗就唔好睇啦，係嘛？好啦，我哋再寫個刀字，我一路寫一路講咧，就係講下嗰個字嘅理由個結構，佢係有一定嘅理由嘅。刀字咧就同呢個力字差唔多嘅啫。我哋都唔可以寫呢個彎咧，唔可以寫硬嘅，咁樣寫就唔好睇噶啦。所以寫圓啲嘅圓滑嘅。你講我哋寫個切字，切字咧呢一個咧就長啦，喺左邊啦。咁呢個刀咧都係喺中間呢度起筆，就平下邊。寫個初字。都係中間起筆呢個係圓滑嘅寫落嚟，唔可以硬筆嘅呢一個咧，我哋唔好寫嘮刀個刀字啦我哋調轉寫呢個就叻啦所以呢一個字咧佢就平上邊啦，呢個刀擺喺下邊啦。呢個字咧。你又唔好寫得太長喎，寫扁啲就好睇嘅咯喎。一個字咧，佢有啲字咧就要寫長形，有啲字寫扁形。呢個劫啦，有啲個寫個劫字咧有動兩動又係劫字，你加多一捺，即係話加個人字咧又係劫字。呢個劫字係好多種寫法嘅，冇問題嘅好啦，我再寫一個呢，最後一個就句字部啦。句字部呢，呢一個呢可以呢落嚟呢個口呢有少少斜啦，但係寫呢個口呢唔好寫嚟入邊，要寫翻出嚟。呢個唔好寫入邊，要寫翻出嚟，鄧翻均勻呢個字。咁你寫喺入邊呢，就變咗呢一邊重咗，呢一邊輕咗啦。好啦，寫個區字。呢個區字咧，呢個口咧要寫出嚟。呢一個咧，寫個勾字咧，就都係可以寫嘅佢係寫呢個，主要係寫呢一個位啫，寫呢個曲嘅嗰個位啫呢個勾字咧，又係你要寫出嚟一個咧空字呢個咧亦都要寫出嚟一個咧夠字。今日寫10個呢個係屬於部首，呢個寫到嚟呢邊咧就係屬於左邊嘅部首，呢一邊開始口字部首，屬於右邊嘅部首